哇！我啲嘉賓咧一個比一個犀利，今日集有佢譚耀文。 Hello， 大家好啊！我成日睇你嘅節目㗎都。咁你就真係好誇張，你個個嘉賓都好勁抽。唔係，係越嚟越勁抽。我睇下華哥個嘉賓，嗰個好正喎。華哥我都冇咁驚，佢我驚啲行字要問喎，我梗係驚啦，大佬。改咗啦，而家叫談字要問。談字要問，咁啊今日咧嚟到大角咀呢度，其實咧呢度咧我好幾次都好想拍，但係因為奈何我唔係呢個地方長大。係。但我講出嚟，啲人都睇，喂僆仔你未出世啦，你行埋一邊啦你。幾時到你講啊？係啊，我當年喺呢度啦，咩啦？你生喺邊啊？嗱，今日就揾啱人啦，因為咧我睇翻啲資料啦嚇，當然亦都係真㗎啦。細個嘅時候喺呢度大，佐敦嘅渡船角。渡船角八文樓啦。八文樓。而家大家見到點解拗晒頭咧 ？background 係唔係八文樓嘅？以前根本就係海嚟㗎呢度。見到拖住 keep 嗰個男仔嗰度咧，後邊其實就係一條好闊嘅幾條線嘅車，專俾人排隊準備上嗰架渡海輪，係車坐嘅渡海輪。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夜晚冇車嘅時候咧。個個啊放燈籠啊、煲蠟啊，就喺呢度。單車啊、踩單車啊、學踩單車，全部喺晒呢度。唔係揸車過海，普通人嗰邊就係。普通人過海就喺呢度啦，就係直接坐去到中環啦。我又比較內向嘅人，咁又好中意聽音樂嘅，10零歲啦。聽住 Walkman 坐呢架船。去到中環，再轉南丫島嘅船，一路聽住歌，好超咁，望下個海，好型咁啊！覺得自己係好型。咁但係咧，而家大家睇到咧，已經係完全唔同晒。頭先我哋拍之前啊，我先話哇，後邊呢棟都係呢棟嘢。係啊，即係每次其實咁多年嚟，成日我都會懷念嘅。即係搬咗去第二度都會，我同太太都已經成20幾年啦。係。咁所以間唔中幾年又會偶然就會嚟一嚟呢度食嘢，買少少呢度最出名嗰個腸粉。係啦，糖水。咁你喺呢個渡船角住到咩時間先搬走？我中間走過，叫做發咗職之後咧，即係新秀得獎咗之後咧，巴閉啦，叫做學到人賺咗少少錢啦，立誓一定要離開呢度啦。嗰時就同我姐姐夾份買咗個村屋，就跟住一家佢家就搬咗入去村屋啦。有架車啊，終於第一架車咁啊可以住喺郊區啲即係高級少少咁樣啦，感覺上就一路唱歌拍戲，跟住到我唔係好順利嘅時候咧，我又翻嚟呢度啦。因為之前就爸爸係租嘅，我1歲開始就喺呢度住，爸爸帶咗我哋成家嚟住。嗰時佢有廉租屋抽到，佢又唔要喎。麗閣村啊，深水埗長沙灣麗閣村。係啦，唉，佢唔要喎。嗰陣時細個，如果唔係我都勸佢啊。唔識嘢嗰陣時，唔識嘢啦，係啦。咁但係其實我爸爸咧諗翻起轉頭，佢都係好有堅持嘅人嚟嘅。我爸爸係做建築地盤嘅判頭啦，即係佢又覺得呢度會環境靜啲啦，又有海啦，咁就相對喺九龍區嚟講咧幾唔錯嘅私人樓宇。因為佢幾大都要做私人樓宇嘅，即係佢覺得嗰陣時自己都有啲成就，我要住私人樓宇，咁所以佢就嚟咗呢度住，帶咗我哋。講翻就係我後尾再將西貢嗰層樓賣咗，就買翻呢度，就住翻呢度，住翻呢度。係咪呢度風水好過西貢？一來嗰陣時覺得真係好方便啦，住呢度啦。咁啊，同埋我覺得新秀嗰晚我得獎咧，就好有回憶嘅呢度。哇！所有我啲朋友啊，啲街坊啊，識你嗰啲人全部喺度。啲街坊就第二日或者之後喺街撞到就俾啊咁樣嗰啲啦。係。但係當晚咧就係所有最好嘅朋友咧，就去晒我屋企，即係我已經攞埋個金咪獎啦，翻到屋企啦。慶功完啦，哇！一開門口，全部啲朋友、啲 best friend 咧，嗰陣時嘅 best friend 喺晒我屋企裏邊，好記得啊！文苑樓啊，我住文苑樓嘅，嗰陣時未唔見嘅，有個金咪同埋一個金盾牌，搬咗第二度就俾人爆攝咗啦，唔小心就冇咗啦。嗰陣時住呢度嘅電話我仲記得，呢個好神奇，我仲記得呢樣嘢。第一次發跡啊，我講就喺呢度，第二次發跡又喺呢度，都喺呢度，係啊，因為中間有個錯節位，有一個1000幾尺嘅大屋嘅村屋，係啦，有天台，有曬太陽啊，又可以好 artistic 咁樣生活啦嚇。咁啊又翻嚟啦嘅時候，有一間好細嘅房嗰度啦。即係雖然同屋企人又好開心，即係有照應啊，又食翻爹哋媽咪即係媽咪煮嘅飯啊咁。嗰陣時我就喺無線拍緊劇，我就喺呢度行路去佐敦道地鐵站，去到彩虹地鐵站，係啦，跟住再轉城巴。先翻到去 TVB 清水灣電視城，咁嗰段叫做係我最低潮嘅時間，就喺呢度住，就喺呢度。樓下就有間好近有間租碟嗰啲 Blockbuster 啦，咁啊狂煲，即係學習乜嘢做戲，做戲究竟係咩回事？即係我88年至到92年係好嘅，搬咗啦，去咗住大屋啦。
咁92年衰咗啦，又衰咗又翻嚟啦。而家講起嚟就真係我一個可以俾我緩衝反彈嘅一個農地啊，幾旺我呢度。喂，真係嘅喎，啲鏡頭對住你就自然會係咁講，回憶翻嘅咯喎。你個腦係一定諗緊呢啲畫面喎，係噃。即係你平時問我唔會記得㗎。我睇過好多你嘅訪問啊，你擁有過嘅嗰部汽車啊，你擁有咗好多年，我記得你喺一個訪問入邊講過。哦。嗰部汽車有冇搭過呢個小輪？有，梗係有啦。嗰個車有。絕對第一架就嗰架咧Civic 仔。嗯。係啦，單門都係覺得哇好有跑感㗎嘛，又好快嘅，係啦。真係正。咁就喺呢度咁樣過個渡海輪哇！因為如果我細個一定係有呢個夢想嘅，係哇日日對住個碼頭，我梗係希望大個一日有自己架車。真係喎，我感覺就係咁咯。我話走度玩緊滑板嗰陣時，喺個出邊煲緊蠟嗰時，個願望已經好宏大啦。就希望有架車啊！見到人哋排緊隊，好羨慕，係好靚嘅。因為我泊低咗個車之後咧，就企咗喺個最前嗰個位咧，望住個海，俾啲浪滴幾下咁樣咧，好鬼真係型㗎嘛，覺得自己。即係嗰時又開始做演員啦，咁就開始好多感受，即係佢感官個世界，即係咁都係咯。要求就係好係啊！其實我好多時候都係獨處啊，即係中意靜啊，諗下靈感啊，即係做埋演員呢個工作更加會添啊，係啊！你屋企以前係邊一棟？呢度呢個咧就係文苑樓。你應該眯埋眼識翻屋企嘅。翻到屋企。你來來回回兩次都係同一個地方。佢唔係啦，唔係第一次真係呢度。即係最早 very beginning 就係呢度，直情係呢一個17樓。而家行到嚟呢度咧，先醒得起。頭先喺出邊仲想諗緊菠蘿包點啊？菠蘿包就事必㗎啦，因為阿媽永遠咧都會3點3咧，我哋溫緊書嘅時候咧，佢就整個菠蘿包嚟啦，好 sweet。我連嗰個麵包店嘅名都記得啦，而家行到嚟呢度都叫做希頓啊，呢度希頓麵包店。哇！菠蘿包啦，雞尾包啦，嗰時邊有味菠蘿油咧，就要後期嗰啲新餐廳嗰啲先有菠蘿油噶嘛。咁普通菠蘿包就係啦。但係變晒啦，呢度起碼我諗好多鋪頭，起碼有70%以上都應該係新嘢嚟。最驚訝就係我第一次即係唔知幾多年後再翻嚟見到最早期就變咗機鋪喎。哇！呢間藥行仲喺度喎，即係哇！人可能換咗啦。人係啦，唔知幾多代啦，已經係咯，好有感覺喎。係啦，咁呢條路就係我頭先嗰個入口啦，一路咁行過嚟啦，翻學啊，係啦，翻學就係一路咁行過嚟。阿媽拖住啦，當然係幼稚園嘅時候已經呢度一路咁拖，一路咁行。諗起哇，呢間仲喺度。阿媽咧就一定買呢間燒臘鋪嘅，呢度有燒臘鋪嚟。嗰陣時咁細個。係燒臘鋪，我就喺度等嗰啲啦。咁佢就，哎呀，俾多嚿嚟啦，即係嗰啲，一定係咁嘅啦。平啲啦，係啦，平啲啦，係呀，嗰啲啊，哇，好多回憶啊！嚟到呢個燈口，點解咧？因為呢個燈口就係每次阿媽帶住我拖住翻學，係啦，就係呢個燈。咁再行多啲入去啦，就係我嘅幼稚園啦。唔知係咪接觸得多咧？呢個燈位，日日咁翻學1次2次，甚至出去搭地鐵。俾 spotlight 我哋喎。係喎，正喎，唔該晒。都好多年㗎啦，呢間係啊，你好你好。係啊，我細個喺度住㗎，好多年㗎喎，好嘅，我細個都喺度。50年，早過我。我56歲，即係我幾歲已經喺度住㗎啦。我1歲就喺度住。哦，你係咪啊？阿譚生啊？啊，真係有冇驚啊？啱啱嗰下心入邊有驚，梗係驚，好驚，阿媽非常驚，唔係第一次。一個印象啊，係你嘅一個印象。係，我叫譚耀文，係啊，譚耀文佢做戲。你好叻啊！好多謝你，你記得我姓譚。係啊，即係你爸爸媽媽。你唔係叫我譚詠麟嘅咩？我做西裝，有時會叫啊，你係譚詠麟嗰個。做西裝嚟先識佢爸爸媽媽。
你識嘅爸爸媽媽添啊？係我爸就係好似你咁瀟灑，好中意插支筆喺度。佢就話：我死都一定要插支拍架，拍架筆係啊，一本簿仔嗰陣時候唔少得嘅，好似咁嘅，好似一本簿仔唔少得。冇影到你，放心，冇影到你。係啊，冇所謂。係啊，多謝你仲入鏡支持，同埋呢個即係事業非常之多謝，係好感動。 Thank you，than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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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街坊啊，好感動。咁我發夢咧，成日咧行到呢條馬路度咧，先至死啦，冇着鞋。啊，大鑊點算？咁就醒㗎啦。佢就係即係嚇嗰下，好奇妙啊！到而家都唔解釋唔到點解要係呢條馬路啦。第一，點解會永遠係話唔記得着鞋咯？真係解釋唔到。呢個要問下呢個解夢師。解夢師。嗱呢度咧就係另一個海邊嚟嘅。係啦，就係海嚟㗎。其實呢度都係。以前龍舟就喺呢度㗎啦。以前爬龍舟。係啊，以前你好，老街坊。以前呢度係咩㗎嘛？海嚟㗎嘛。海嚟㗎嘛。一樣咁有型啊你！多謝。以前我哋細個咪喺呢度睇龍舟㗎咯。係啊。喺度睇龍舟啊嘛。煙花嗰啲。所有 TVB 咩車隊嗰啲全部停晒喺度。拍戲我都拍過喺呢度，係啊，雷洛傳啊，好似秦沛叔演即係佢演先㗎嘛，《四大探長》裏邊演顏雄啊，而喺呢度一路追落去架船嗰度，相信嗰時係海嚟嘅，好多大眼，我哋叫大眼雞啦，好多大眼雞就停喺呢度啦。嗰度就係個燈塔，嗰個小燈塔咧，我就好中意去嗰度。而家冇㗎啦嘛，冇行過。好靜。應該冇啦，填晒。冇咗啦，3、5支幾買罐啤酒喺度。飲兩啖傾下心事就係嗰個燈位，就同啲細個啲好朋友又發跡啊講，發跡之後咧，咁就揸車間唔中翻嚟啊，翻去係咩感覺？好似好光榮咁嘅，唔知點解咧，就有種翻嚟回憶下咁啊，食下腸粉啊，有啲餐廳坐下嗱，呢間餐廳係我小心。係我老豆打躉嘅，仲係叫寶城定係已經換咗名？應該佢在生嘅時候都仲係叫寶城嘅，係啦。但係再早期應該係叫做新發嘅。咁啊，老豆好中意坐，應該係嗰個第2個卡位，爸爸。成日都聽到佢講啊，成日細個飛沙走奶，沙就係糖啊嘛。咁飛沙走奶咧就即係咩都唔要。咁咩都唔要，咁就咁講咪得咯。但係以前茶餐廳就有呢種文化嘛，飛沙走奶。咁我就完全係冇心機，唔明嘅咩叫飛沙走奶，又唔敢問啦。一問又驚，hey，你咩啊？細路仔多事啊咁樣嗰啲啊。咁後尾梗係知啦，係啊。咁啊，老豆好中意飲奶茶嘅。退咗休之後咧，佢都係咁樣。朝頭早就落嚟食個早餐，飲個奶茶，飛沙走奶。跟住咧，晏晝3點幾又飲一杯，中咗奶茶度。你連佢中意坐邊個位都記得。咩啊？哇！因為我陪佢坐啊嘛，佢有帶我食。哇！西多士係佢教我食。係啊，冇咁啊，好核突啊！係啦，我第2次翻嚟咧就住文英啊。係啊，住呢度。係啊，第2次低潮期嘅時候，搭緊城巴翻無線拍劇，努力緊嗰段時間，學做演員嘅時間啦，直至到我得到第1個電影嘅獎項啦，直至到我拍《龍在邊緣》受傷啦，有古仔拍一場戲，我受咗傷啦，花晒。咁嗰晚我係要做阿妹姐嘅演唱會嘉賓。咁嗰陣時我已經好耐冇見妹姐。咁佢係隔咗好多年，即係我冇接觸佢哋啦，已經嗰段時間專心拍戲。同埋我已經唔係一個歌手啦，咁可能喺工作上好難話咁啱夾埋一齊啦。私底下冇特別聚？冇啊，好少嘅，係啊。其實我真係嗰一段時間係嗰幾年冇唱歌之後啦，就自己就 lay back 咗㗎啦，係啊。咁嗰陣時就好集中喺呢度，住喺呢度就砌。奮鬥闖係啦，奮鬥租碟啊、睇戲啊、學做戲啦。咁終於就有所成就啦，攞咗第1獎項之後嗰晚 Anita 嗰年就揾我做演唱會。我記得點解會咁講翻咧？就係因為我拍完《龍在邊緣》喺伊利沙伯醫院洗完傷口，成塊面損晒、花晒，俾啲玻璃震碎咗，爆到花柴。跟住就翻嚟呢度，匿喺呢度，好擔心，諗緊死啦！今晚做唔到妹姐嘉賓點算
算啦咁樣，照去咯。我話我一定要去，嗰一 part 係唔可以冇咗，同埋 enjoy 舞台拍戲訓練到我哋就話，無論你點咁辛苦，都要頂埋去嘅。嗱，頭先我哋行咗你嘅成長地啦，一個眨眼啫，我哋過出嚟旺角嘅呢一度。係啊，旺角呢度冇辦法唔同你行噶啦。我哋入去掃街嘅時候，去掃街。但係旺角呢度，係 hello， 你好。過嚟啊，係咪啊？你有嘢請我食啊？點啊？唔係啩？你好，你好，應該咁係。係啊，我幫你啊，好嘛？你地頭啦，旺角直頭點搞啊？係我讀緊中學嘅時候都會翻嚟呢度，即係放學就約埋同學一齊。但係你呢個年代嚟旺角有咩行嘅咧？其實冇啊，都係咁噶，買寫真，冇變過，基本上全部都係咁樣嘅。買波鞋，係啦，即係冇只不過啲門面靚咗啲啫嘛。係啦，呢段咧其實以前係賣音響，賣啲 headphone 啊，成日咁啊。同學之中成班人一齊，即係男女一齊咧，即係開始大個啦嘛，即係叫做嚟呢度又唔係叫拍拖啦，即係未翻屋企之前嚟食下嘢聚下餐咁啦。聚下餐，食下就跟住唔係，即係好健康嘅。不過即係嗰時，我記得呢度以前有間唱片鋪嘅，喺曾幾何時有人話俾我聽，我嗰啲黑膠碟咧。就喺呢度有得買，呢度落去啫嘛。係啊，呢度落去有得買，係啦。咁我就好好奇，係呢度落去有咁嘅事，咁我就落咗去。而家呢度仲有好多，睇到係啦，哇！一睇成千蚊張嘅喎，咁樣。好耐啊！呢度都有得做 earmon。係啊，我都做咗 earmon。直接問喂有冇我嘅碟喺度？喂，咁大挑戰，邊諗真啲好啊，老友。好大咩？真係啊！係啊，聽咩啫？有咩玩唔起啊？你玩？好細。請問有冇我嘅唱片喺度啊？嗱，有反應，冇事。我哋主要做啲 Hi-Fi 碟嘅啫。係咩？哦，係咩？呢啲唔係 Hi-Fi 碟嚟㗎。係啊，呢啲 Hi-Fi 碟。Hi-Fi 碟嚟嘅。你知我係邊個㗎？你係咁依交代下講個姓咯，人哋可能會應酬。姓譚生。好，可以收工。你交氣喎。多謝 ，thank you。好生意啊！哇，好有意思啊！你繼續做呢啲係香港嘅特色，係啊，非常好啊！記住啦，大家聽住睇住啊，德發記得落嚟支持下買碟。哦，哇，呢個都有啊！我唉，黑社會啊，真係到而家我都仲未有機會同阿賭 Sir 合作，好可惜。仲有機會啊！超級希望賭 Sir 睇到。嗱，哇，1、2、3又齊晒喎！1、2、3，哇，齊晒！好有兄弟，好有兄弟。係咯，係咪4？係咪會就上㗎？冇錯，係咪有啲趕得㗎嘛？5月份嘅時候喺馬拉拍完啦，拍咗1個月多啲，就嚟上，應該會年底上。喺扎直唔使講啦，耀文喺呢度，耀文哥，幸至耀文哥，能唔能夠簽個名送俾你啲 fans？正想問，心有靈犀，真係好啊！睇完唱片就真係呢個地方係我話一定要嚟嘅，因為好多遊客啊或者內地嘅同事啊，佢哋都好嚮往即係每次嚟香港我都會有時間都會帶佢哋嚟呢度，好似係嚟緊呢個路口啦。呢個路口啊，呢個路口好犀利啦，好奇怪嘅呢條片，真係冇諗到會當時拍嘅時候，都係江湖片啦，都係演繹咗一個即係阿偉霆以前做嗰一位係我咁釘華嘅咁啊。咁但係自己年紀做咗另一個階段嘅時候咧，變咗榮升咗做大佬啦。講緊嘅就係紮職裏面嘅呢個角色啦，唔係前線啊，係啦，咁所以就喺呢度落車咯。阿幸至耀文就喺呢度落車啦。其實好多人咧喺網上面咧都係分享翻呢一段，不論香港人、內地啲同事發翻俾我聽，間唔中會 send 翻俾我睇。有啲人係真係直情係扮我去講嘅掃你條街啊嗰啲咁樣。因為嗰時我都唔係好留意網絡嘅嘢。我記得哇個 van 仔 stand by 喺前邊，因為好多人呢度。咁我哋偷拍啦，當然係冇申請啦。香港拍嘢好辛苦，就係咁 stand by。咁我就喺個 van 仔喺度等緊 Q walkie talkie，一落車就要講啦。
一落車就應付啊！雖然已經過咗世啦，九文龍啦，咁啊我都覺得佢真係好嘅演員嚟嘅，佢都俾到嗰種感覺係哇，即係好真實嗰種感覺啦，就令我更加要壓住佢啦咁樣咯。真實裏邊覺得腍啤啤嘅，我其實真係我反差好大，即係睇咗呢個角色覺得你哇好有霸氣啊咩咁樣，即係佢哋就以為我真人係咁咯。但係你今日同我相處過就知啦，絕對唔係啦。有時唔想俾觀眾知道。喂，其實唔會喎，呢邊唔係我真實嚟嘅。咁但係影迷睇咗入去咧，就會哇好做戲啫，做戲啫。覺得你真係有呢一面嘅咁。因為其實做演員咧，拍香港尤其是拍一啲。因為好多古惑仔嘅題材啦，江湖片啊，江湖片啦，咁所以你由我唔識嗰個人，一個溫文嘅歌手，走出去轉變成為一個要拍呢啲戲，咁呢啲好剛陽嘅角色，喺嗰個過程係要調節自己嘅。幸志耀文啊，幸志耀文佢就係一個年紀已經係上咗岸，退後緊嘅。呢啲感覺你點會有咧？我嗰時40頭，仲係衝緊嘅個人。咁但係你要幻想咯，你要諗咯，要做好多呢啲功夫，諗下個人嘅氣質點先可以去到一個好穩定啊，好有大將之風啊咁。呢一幕有冇印象拍咗幾多 take 啊？應該係2個 take 我記得。2個 take 嘅2個 take 啫，第一個 take 都唔係我問題，唔知係有人過咗個鏡睇戲定點樣。係啦，咁當時有個攝影師係導演啦，導演 Daniel 啦，好好嘅導演，佢請咗個都活躍荷里活嘅攝影師係鬼佬嚟嘅，咁佢擺啲鏡頭係有啲唔同，佢哋嗰個 filming 係有啲唔同。譬如我去掟牙籤嗰場又係哇，好靚嘅嗰場拍得，咁啊佢又擺咗個好大嘅高台喺度拍，我哋嘅車一度咁。偉霆啦，夏偉霆又係好好演員，嚟到呢度又諗起九文龍，係叫我在天之靈啊，係啦，繼續保佑呢度太平。我幸志耀文聽過未啊？中意可以交個歌字，嚇鬼啊你！九文龍啊，我本還陀地啊，同我講陀地啊嘛！我先掃你2條街，跟住插支旗再同你講。我話你聽，我踩你格先都仲得九文龍。呢一集啊，你帶翻我。旅行社冇咗原來。冇咗好多年啦。細個要攞回鄉證一定係呢度。嗰個世界日日都喺度變，真係變得太快咯！香港真係變得太快。以前啊，我唔信咧，係我唔使導航嘅咁樣，係咯，咁但係唔得啦而家。你今晚睇咩？誒係咯，今晚睇咩咧？以為咁勁嘅，我哋行到麥花臣呢度啦。係啦，好清楚喎，好清楚。係啊，韓國啊，韓國啦，我見到佢哋寫嗰啲字咧。係啦，韓國啦。但係到時嚟緊都到你啦，係咪啊？係啦，咁希望條龍再長啲啦。係，哇！排到去果欄啊！今日咧同你傾咗好多偈嘅，即係我亦都睇咗好多啲網上嗰啲人即係啲講法啊，或者睇咗好多關於你嘅嘢，我先同你做訪問。係啊，咁其中有啲好後生，即係真係嗰啲喺討論區上面好後生嗰啲朋友咧，好多時都話你唱歌㗎，我唔知真係咁樣㗎，真係咁樣。你做戲我成日睇咧，佢唱歌咩？係啊，即係佢睇戲嗰班睇我戲大嘅影迷咧，喺後期即係最近呢10年8年先知道我唱歌，咁就可以成日鼓勵我唱翻歌，係啦，咁所以咧12月2號咧就會呢度真係唱歌咯，到你啦，係我第一個演唱會，好 amazing 嘅 idea 就已經七七八八㗎啦，係不過究竟用一個點樣情緒去做咧咁樣，又會有壓力啦，我又深信一樣嘢嘅，一去到音樂一起嗰一刻咧 ，fans 一嗌嗰刻咧就嚟啦，乜都得㗎啦。即係就嚟㗎啦，所以大家記得要嗌大聲啲。12月2號，12月2號，麥花臣咁啊，因為今日我同你相處咗短幾個鐘啦，即係我對你好多睇法都唔同，真係唔同啊！你好玩得㗎，其實譚耀文好玩得㗎。頭先我哋做咗好多嘢，我心入面死啊，介唔介意啊？即係頭先我講，有咩未試過啫？有咩未面對過啫？呢啲好少嘢啦。係啊，而家係咁㗎嘛，而家係最 true 㗎嘛。而家要好 true 啊！以前好似唔得㗎。以前我咁樣做嘅時候咧，經理人會勸：哎呀，你頭先唔好咁樣講咧。係咪偶像包袱？哎呀，你會咁樣講，我都冇㗎喎。呢啲算唔算叫偶像包袱？但係佢哋反而係咁啊！佢哋身邊啲人係咁樣咯。咁但係而家隨著時代哇，咁但係即係自己，你係咁係咁咯，應該。呢一種嘅經驗越多嘅朋友，應該係會越大嘅呢種包袱。但係你反而冇㗎，我好佩服嘅地方。真係啊！真係我好佩服嘅地方。咁即係我都啱㗎喎，做得。我覺得係啊，
我覺得係啊。有啲人會話：哎呀，你唔識點樣 sell 自己啊咁樣咁喎。我話唔使喎，可能我習慣咗拍戲咧，呢20幾年，我覺得拍戲就係你個 service 就係俾觀眾睇到你喺戲裏邊好唔同嘅，每次都唔同。呢個係我堅守嘅，我自己好開心做到嘅一樣嘢。我覺得呢啲唔同就係應該擺喺戲裏邊，就唔需要喺個生活度特登去營造一個點樣嘅自己啊！你今日落到嚟旺角都唔係行自要問，咁梗係唔係？梗係唔係啦。當然可能，當然好多觀眾或者好多街坊都覺得你係，或者佢希望你係。係，佢哋會希望。係啦，希望你係，希望你係。陶醉喺嗰個世界裏邊。我哋會覺得你係咁聽話，覺得你係行自要問，覺得你係趴地紅。由早幾年開始，我相信咗觀眾認同咗我喺演戲裏邊唔同嘅角色讚美上，咁所以我反而咁樣好放鬆喺現實真實俾翻大家睇我真實嘅係點。咁如果唔係人哋點知我演戲嘅時候係有用功咧？咁啊係，咁啊係，咁啊係。即係嗰個反差係咪？嗱，人有好多面啊，好多人睇你演戲嗰面啦，但係另一面12月2號你就要攞翻歌手嘅嗰一面俾大家睇嘅。係啊，因為我唔可以抹殺我以前歌手嘅身份，因為太多回憶，好多人都仲記得我以前唱歌嘅身份。咁而我自己又記得嗰個部分，我好中意音樂嘅嗰個部分。而且確到而家我都仲係咁樣。係真實嘅我嘅 instinct 本身咧，應該係偏向唱歌嗰個嘅我嘅，中意音樂嗰個嘅我嘅。唔理解唔緊要喎，佢入嚟感受咪得咯。冇錯，入嚟感受咪知道，會知道㗎啦，絕對。今日好多謝譚耀文，係我係真心，因為我喺個訪問裏頭真實咁、真誠咁感受到你好多嗰啲睇法啊、成長嘅一啲感受啊、回憶啊、種種嘅所有嘢。好，咁啊，希望12月2號你嘅呢個演唱會成功。多謝你，多謝你 ，Thank you，See you。